Hello， 各位小朋友，大家好，我呢就係洪老師啦。咁我哋今日呢就嚟同大家一齊認識交通工具啦。我相信呢，你哋平時都好犀利啦，都搭過好多唔同嘅交通工具啦，例如巴士啦、的士啦、輕鐵啊等等咁多嘅交通工具喎。咁我依家呢就一齊嚟考下你哋啦。有啲聲音大家聽下先。請勿靠近幕門。唔知大家咧聽到呢個咁熟悉嘅聲音咧，知唔知呢個係咩車咧？對，冇錯啦，佢就係地鐵。我哋一齊讀一次啊！地鐵，冇錯啦。地鐵咧，即係平時我哋咧會喺個月台上面等候噶嘛。咁我哋等候嘅時候咧，就會等待架列車嘅到來啦。咁當列車到達咗啦，幕門就會慢慢嘟打開。咁咧，然後我哋就可以慢慢行上呢一個列車上面啦。咁呢一個咧就係地鐵。咁咧，我哋平時如果坐地鐵嘅時候，點樣同人講呢？就係我乘搭地鐵。我哋一齊讀一次啊！我乘搭地鐵。冇錯啦，各位咧小朋友都識得咧地鐵呢兩個字喎。咁大家唔知地鐵咧，佢究竟係天空啊、海洋啊，定係陸地呢？冇錯啦。咁咧地鐵咧其實就喺陸地上面嘅。好啦，我哋再聽下第二個聲音。呢個聲音咧可能有啲難度啊，係好大聲嘅響安聲音啦，就好大聲嗶咁樣嘅喎。唔知呢個聲音咧究竟係咩聲音咧？有冇小朋友估到咧？原來其實咧佢就係船。當船咧可能咧佢需要響安啦，提示前面嘅船隻咧可能佢就嚟到啦，咁佢就會響岸啦，或者佢起行啦，咁就會開始響安啦。咁咧原來船就會嗶咁樣好大聲嘅喎。呢一個咧就係船啦，我哋一齊讀一次啊！船，冇錯啦，各位小朋友都好犀利。咁咧我哋可以點樣用句子講咧？就係我乘搭船。我乘搭船，冇錯啦。咁船咧究竟喺邊度咧？喺陸地、天空定係海洋呢？相信咧你哋咁聰明，一定知道啦。佢就喺海洋上面行走嘅。咁咧，我哋再聽一個交通工具咩聲音？呢個聲音咧，各位小朋友都十分之熟悉，冇錯啦，佢就係飛機。我哋一齊讀一次啊！飛機，冇錯啦。咁咧，我哋點樣講我平時搭飛機咧？就係我乘搭飛機。我哋一齊讀一次先，我乘搭飛機，冇錯，犀利。咁飛機究竟喺邊一度行走咧？係咪喺海洋、喺水上面嘅，會穿過海底咁樣嘅？唔係，佢喺邊度咧？冇錯啦。飛機咧就喺天空上面啦，佢可以咧穿過啲雲層，跟住咧就到達去你哋想去嘅地方。好啦，我哋睇下呢個咩交通工具，有個車轆嘅，又有個車頂，又今次咧知道佢係綠色噶啦，冇錯啦，佢就係一小巴。我哋一齊讀一次啊！小巴，冇錯啦。咁咧小巴咧，我哋點樣平時講我哋搭小巴咧？就係我乘搭小巴。我哋一齊讀一次先。我乘搭小巴，冇錯啦。咁小巴咧，相信你哋咁聰明咧，一定咧都知道咧，佢就係喺陸地上面行走嘅，冇錯啦。呢一個咧，相信你哋平時成日都搭開嘅。望下先，有紅色嘅，有藍色，有個 taxi 字樣，仲有綠色添㗎喎，冇錯啦，佢就係的士。咁我哋平時點樣講話我搭的士呢？就係我乘搭的士，我乘搭的士。各位小朋友都好犀利嘅，識得用句子作答。的士喺邊度㗎？冇錯啦，佢就係同小巴啦一齊喺呢個馬路上面行走，所以佢喺陸地上面嘅。呢個咁大格嘅係咩嚟嘅呢？綠色嘅，可能有啲小朋友未見過喎。望下佢有咧嗰條電纜喺度㗎，你望下。跟住咧，有個車轆嘅，佢喺馬路上面嘅喎，咁特別嘅。原來呢架咧係電車。
我哋一齊讀一次先。電車冇錯啦，電車咧即係叮叮啦。佢平時咧就會喺馬路上邊啦。咁我哋平時喺新界咧，九龍都可能見唔到佢啊。佢通常咧就喺港島嗰邊咧出現嘅。我哋可以有機會咧同爸爸媽媽一齊試下答啊。係啦，咁我哋就會講我乘搭電車，我乘搭電車，犀利啊各位小朋友。咁咧大家都知道啱啱咧佢喺個馬路上面行走噶嘛，係咪啊？咁所以佢喺邊度？你會喺邊度見到佢？係咪喺個海？定係喺呢啲雲上面見到個太陽同佢一齊？都唔係，冇錯啦，佢就喺陸地上面嘅。好啦。跟住到，呢個係咩嚟㗎？有條電纜嘅，呢個咧有少少難度嘅，可能咧你哋咧都未必見過或者未必坐過喎。望下，紅色嘅，有條電纜嘅喎，望下佢上面，今次咧大家估唔估到咧？佢咧原來就係纜車啦，我哋一齊讀一次啊！纜車冇錯啦，纜車咧平時唔知你哋有冇去海洋公園啦？咁我哋喺海洋公園咧就會見到纜車啦，佢嘅風景好靚喎，大家可以有機會搭下啦，我哋一齊。好啦，我哋點樣講我搭纜車咧？就係我乘搭纜車，我哋一齊讀一次先。冇錯啦，就係我乘搭纜車。咁纜車咧，佢咧係有條電纜噶嘛，所以咧究竟佢係喺海洋咧，定係天空定係陸地咧？其實咧佢就喺天空上面嘅，唔知小朋友有冇答啱咧？嘟嘟，最後一個交通工具，你哋一定知道係咩嚟嘅？係橙色嘅，有好多個座位喎，哇！佢仲有個車牌嗰個車嘅號碼喺上面添，哇！冇錯啦，呢個就係巴士，我哋一齊讀一次先，巴士。原來咧，我哋平時搭巴士嘅時候就會講我乘搭巴士。我乘搭巴士，各位小朋友都好叻啊！知道咗8種交通工具。咁巴士，我相信你哋咁犀利，一定知道佢就冇錯啦，佢就喺陸地上面嘅。咁咧，大家咧都已經識咗8個交通工具咁叻啦。咁我哋依家咧就一齊咧同爸爸媽媽咧可以咧完結之後咧一齊做一張工作紙咯喎。大家望下先，有我哋啱啱嘅船啦、小巴啦、巴士啦、的士啦、飛機、纜車同埋地鐵，仲有電車。咁我哋可以咧將呢8種交通工具咧就可以咧連落去正確嘅詞語度啦，咁就將嗰個交通工具圖案同埋佢詞語連線，然後咧完咗之後咧，你就要同爸爸媽媽讀一次個句子嘅喎，即係咧我哋咧第一題咁樣啦，呢個就係船嚟噶嘛，咁我哋就要同嗰隻船嘅字呢個字詞咧就會要連埋啦，連完之後咧，我哋就同爸爸媽媽讀一次我乘搭船，咁樣咧先至為咗完成呢份功課嘅喎，咁希望咧你哋平時喺屋企咧都咧多啲同爸爸媽媽咧一齊講唔同嘅交通工具生字啦，或者出街嘅時候咧，你今日可能搭小巴，咁你就同爸爸媽媽講話我乘搭小巴咁啦。冇錯，相信咧你哋今日咧都好叻啦，識咗好多嘅生字啊，犀利！咁我哋一齊俾個叻自己，冇錯啦。咁我哋今日咧就到呢度啦，各位小朋友再見，拜拜。